小朋友嚟做咧。明白，好多謝你啊！好，多謝你。蘇生，喂，係蘇生你好，蘇生主持人你好，姓蘇嘅。係咁我係個現役警察嚟嘅，係但希望你俾少時間講。多謝你打嚟講下你哋個情況。好，暫先我係你講你講。嗱，關於深層次嘅矛盾，我想話聲俾你聽咧。係我相信咧，陸續有嚟啊，示威遊行永遠都解決唔到嘅。咁我私底下，我身為一個警務人員咧，我有好多時我都好支持嗰啲示威遊行嗰啲人，80後嗰啲都係。雖然我係50後，但係深層次嘅矛盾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咧，係由政府對政府嘅不滿，包括共產黨嘅背後統治，呢啲真係深層次矛盾。除非共產倒台啦，如果唔係永遠都解決唔到。嗱，我講翻正題，警務人員喺現場咧執行法紀，唔希望香港有亂嘅。嗱，關於 CP， 我哋警務處長個天方夜譚論，我圍內入邊好多嘅同事咧，亦都好高嘅士氣啊！講完之後，嗱，最主要一樣嘢就係話佢解脫咗幾樣嘢出嚟。第一，現場嗰個家長當日嗰個行徑，佢仲喺電視台高調咁講話自己帶個仔去公民教育。哇！我哋聽到全部嘅警務人員啊，市民我唔知點睇啊，或者你唔俾佢講，你咁樣叫公民教育啊？不如而家去日本啦，日本地震去睇睇啊！嚇，或者去利比亞嗱，呢度我唔評論佢啊，呢個家長有問題，強烈有問題。嗱，因為啲遊行我哋好支持佢嘅，遊行完之後你去嗰笪地方，其實你都會 feel 到有事發生㗎啦，你仲走埋去搞，呢啲係自己全部嘅責任係家長負啊，唔需要道歉。啊，第二樣嘢跌槍嗰度，喂，兵荒馬亂啊，吳生，當時你唔好話用暴動嚟講啊，係混亂，咁混亂嘅場面推撞，唔好話槍啊，差人嘅嘢。冇法例規定差人嘢唔可以跌落地㗎。如果跌咗支槍，四圍踢都唔發現唔到咧，呢個就嚴重嘅後果。一跌即刻執咯。你啲鞋啊、啲襪啊、乜嘢會跌啦，咁樣打起上嚟。如果你行下啲巡邏正常期間跌咗支槍，好大問題。當時兵荒馬亂跌咗支槍，有乜問題啫？唔需要上綱上線，我覺得完全冇問題。不過 CP 同埋頭先廖傑明先生咧係唔敢大電波咁講嘅啫。我打嚟夠膽講啊！明白。嗱，最後一樣嘢，嗰套片，我睇過好多次嘅，慢鏡、快鏡、close up，我睇唔到嗰個類似火嘅物體係打人，佢可能喺後邊咧，可能有一啲強大嘅物體推佢啊，或者啲同事拱下咁啊，當時混亂咧，佢隻手炒下，好似就嚟跌，揾嘢找咁樣，我覺得就係咁樣嘅啫。佢係咪出拳去 attack 人哋咧？我都唔敢肯定啊。又或者之前我刪剪，我相信冇人刪剪嘅，但係佢可能先前俾人打咗錘，跟住佢想捉嗰個人呢，我都唔知。所以我哋警務處長曾生呢講得非常之恰當嘅。你有人唔妥嘅，有人投訴，咪報案咯。就唔好將我哋警務人員喺現場咁辛苦嘅功勞，就全部俾遊行示威啲，唔好將我哋上綱上線。好，而家好多人挑剔差人㗎嗱，所以我哋呢個新警務處長呢。我話佢 good 啊，冇得頂，天方夜譚論冇得頂。多謝你，我支持佢啊！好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蘇生。蘇生睇個片同我睇個片，唔知係咪同一個片嚟啊？我有少少疑問啫嚇。周先生，今晚呢出戲一定會有好多點擊率啦，大家好有好奇心去睇啊！呢個片係都我覺得都幾。